有問題問到大泥哥哥啦。冇錯冇錯，嗰個問題就係，咦呢幅畫係我畫嘅靚唔靚咧？哇！好好喎。係真係㗎，係係啊係啊，好有意境。本身就諗住氹下大泥哥哥教畫畫，不過我知道咧，其實大泥哥哥咧曾經喺電台度擔任過美術總監啦，亦都咧會喺大學度教授插畫。咁其實你自己覺得喺呢個創意行業裏面有啲咩睇法咧？香港大部分人咧都會比較緊張啲，即係我覺得咧唔夠反斗啊！我覺得香港嘅創意行業咧，其實可能設計師好想好反斗，或者好似好大膽。咁但係可能佢嘅上司啦，或者對方客戶咧，亦都會比較即係好安全啊！佢哋試嘅嘢，保守啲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而家我哋嘅行業咧，有時啲嘢唔夠好玩咯，唔夠好玩，因為大家都好希望直接可以得到個效果，但係有時可以試一啲新嘅嘢，可能發生啲得意啲嘅嘢都未定。係，我都覺有時香港人都好驚啱同錯。係啊。因為我有時同啲小朋友玩遊戲咧，問問題咧，佢哋唔答原因係驚錯、驚冇面，所以都可以學大泥哥哥咁講啊！我哋可以反斗啲嘅小朋友。其實我都好反斗。反斗㗎啦！我真係好反斗，有啲好反斗嘅問題，好想問大泥哥哥。大泥哥哥啊，我想問你咧，其實我一樣一路以嚟都唔知㗎，就係咧插畫同漫畫係咩分別啊？其實插畫同漫畫。係啊，我真係唔知㗎呢個。插畫咧，其實插畫咧就其實係商業嘅層面嘅多時，即係有時插畫咧係可能為一個廣告啦，譬如我亂噏，我為隻糖。個糖個包裝，我需要有個卡通去介紹呢個糖，咁我就要為呢個糖去畫咯。咁咧就其實個目的咧就係為嗰個商品或者當事人去畫嘅。但係我覺得漫畫係為自己畫嘅。譬如我想講一個咩故仔，咁我就我覺得見到一件事，我好想搞笑喎。咁咧我就會諗一個搞笑嘅故仔同人分享，咁就有故事嘅，有故事有角色有造型嘅，係咯，有啲原來係咁啊！即係自己就我亦都知道啦，咁但係小朋友咧有啲嘢唔知道喎。嗱，如果咧小朋友咧就聽完我哋咁講，真係好有興趣想學畫畫、學動畫又好啦，學漫畫又好，咁佢哋可以喺邊一度學咧？其實咧呢題問題就難啲嘅。你俾個卡片我得㗎啦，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冇正式學過㗎。嚇！咁我覺得其實當然啦，咁我中學會考美術啦，跟住到大學我又讀咗設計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咧邊度學咧其實你要用自己方法去揾，你可能喺你屋企附近嘅上美術班又好，或者某啲哥哥姐姐教你又好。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咧係你要開始去畫咯，去試咯。可能畫嗰度點解我畫極都唔得嘅？咁可能就睇下書啊，問下人。咁慢慢咧，你有進步咧，跟住你就會發現越多問題你想問咧，你就會揾到你嘅答案啦。我覺得咧，係啊，大泥哥哥咧，佢咧勾起咗我兒時嘅回憶。以前咧，我咧細個嘅小學嗰時候咧，由1年班開始，我已經屋企人送我去學畫畫㗎啦，畫班。送你畫畫。係啦，即係水彩畫又好，即係素描又好，即係都要畫。每次咧，我哋一本 sketchbook 咧畫得好嗰啲就搣出嚟貼糖，貼。但係咧，我都有頭先大泥哥哥講個毛病，我每次畫畫都會貼糖，但係咧，如果冇老師喺度幫我畫嘅話，即係佢冇教我哋畫邊幅畫咧，我個腦就會空白一片，落唔到筆，我只可以跟住先生，我真係可以跟得好實，譬如顏色又可以跟得好足，但係自己一個人畫就唔得，所以我都會反斗啲嘅大泥哥哥。乜都試下咯。係啊，但係其實我又唔可以，我唔會無端端畫到佢出嚟咯，即係如果冇老師教，會畫到紅哥哥出嚟。不過 Angel 姐，我都知道咧，大泥哥哥咧，佢曾經咧係即係有做過呢個動畫㗎。究竟係咯，個動畫係咩動畫嚟嘅？動畫其實動畫係輔助我漫畫嘅，有時不如試下去喐下啦。咁但係原來動畫咧牽涉嘅好多嘅，先牽涉你要識有啲動畫嘅 software 啦。咁其實真正做動畫，我哋需要有動畫師，有導演。咁但係點先有動畫咧？其實我覺得要有漫畫先嘅，因為咧動畫係點解咧？將你嘅漫畫咧動起來，即係漫畫嘅劇本咁樣。係啊，其實要有人物啦，有故事啦，咁先至有動畫嘅。咁動畫就係幫呢啲人物同故事咧演繹咗出嚟咯，變成一段片咯。哦，即係將
咁你平時譬如好似四格漫畫，你就要將佢變咗做喐，譬如拋波波咁樣，就要將啲波變做喐咁樣。其實四格漫畫有少少開始有動畫雛形啦，因為佢一格一格一格，咁你做個動作可能今次咁，跟住跌低，跟住起身嘅笑。啊，即係好似影相咁樣，出連續快拍咁樣樣。以前啦，你哋有冇試過喺書嗰度畫嗰啲啊有啊，會喐個尾嗰個咧，一條好得意啊！有見你發耶！多謝大力哥哥，耶！不過我都知道咧，大力哥哥咧有創作呢個漫畫先㗎嘛。係啊。咁漫畫就應該係比較難少少嘅，咁但係咧，我都知道好多小朋友咧都想藉住呢個機會咧請教下你點樣畫嘅。哇！上到嚟你跟住教我哋啦，大力哥哥。好，冇問題。大力哥哥咧要教我哋畫啦，唔知你教你畫啲咩咧？不如我教你哋畫嗰隻大熊啦。哦！大力哥哥教畫大熊。好啊，即刻開始咯。首先就我哋畫咗個外形先啦，一條線。好似道門啊，好似座山啊。你當一個火車捐山窿個山。啊係喎，火車捐山窿。咁其實就兩隻耳仔好簡單。使唔使留意比例㗎？你就要觀察我畫而家個比例啦。咁就好簡單，你見到已經出咗個形啦。嗯。咁個鼻哥你畫高啲咧，咁佢咪向上望咯。咁我而家大約畫中間啦。只要畫一個圓形就得啦。咁隻眼睛咧就會分得開少少嘅。哇！咁細粒嘅一個眼睛。咁我哋通常都畫佢笑啦，開心啲。露齒笑啊！咁佢又好似冇乜牙齒冇牙喎嘅。佢就得個窿。咁通常都會有少少鬚地區嘅。有鬚㗎，男仔嚟嘅。咁咧，跟住有兩隻手啦。點解隻手要畫兩入？因為我哋畫咗呢個方法先，今次就唔係話佢張開手嘅，咁有少少毛毛，同埋你見啲筆都係窒下窒下，亦都係佢嘅質感會出啲啦。咁就完成啦。耶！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係喎，大力哥哥，你可唔可以藉著咧呢個漫畫，然之後咧講一啲鼓勵嘅説話俾小朋友聽咧？我諗啊，其實咧，我以前成日都覺得自己畫畫唔好㗎，咁但係發現咧原來咧一路畫咧就會進步嘅，同埋畫下咧，跟住你就會揾到自己嘅世界。所以如果我覺得你中意嗰樣嘢咧，你要堅持，同埋你要努力做，咁其實將來咧一定要做到你中意嘅嘢。